Hello， 大家好，我係 Jaden， 歡迎返到嚟我個 YouTube。我喺米蘭大嗰個機場，我今日呢會坐長榮航空波音7879嘅夢幻客機豪華經濟艙，由米蘭飛往台北桃園機場，再轉機返香港嘅。米蘭台北呢一段機呢，大約11-12個鐘，而家事不宜遲，去 check 先。長榮航空每日有一班機來往台北同埋米蘭，用嘅係波音7879，配有全新嘅豪華經濟艙。喺歐洲除咗米蘭之外，佢哋都有直飛前往倫敦希斯路、阿姆斯特丹、法國巴黎、德國慕尼黑同埋維也納。好難得喺 check in 嗰層都望到飛機。由台北飛米蘭嗰一程機呢係琴晚出發，今朝到。我上個禮拜就係坐長榮嘅787，由台北飛米蘭嘅。大家可以去我個 channel 睇返嗰條片，當時都係坐豪華經濟。呢條片係喺3月份影嘅，當時中東有啲亂。咁啱當日阿聯酋宣布開關，所以好多滯留喺意大利米蘭嘅阿聯酋航空空中服務員今日都坐飛機返去。我頭先就 check in 同埋抌寄艙行李，本人持有星空聯盟嘅金卡會籍，可以喺度用商務艙嘅 check in 櫃台。然後而家個機場嘅安檢有各大聯盟嘅高級會籍都可以用呢個快速通道。頭先安檢好快，唔使5分鐘就搞掂。我哋而家喺神根區嘅禁區內，呢度嘅航班全部都係前往歐洲嘅。前往其他地區嘅旅客，包括坐長榮飛台北嘅旅客，要過移民局。可能因為中東頭先開關呢，而家好多旅客，多到有啲嚇親人。排呢度都排到天光，有香港特區護照、台灣同埋大陸護照都有得用呢度。呢度條龍呢好長，排咗大約9個字。人手通道條龍短啲嘅，不過呢，喐得好慢，有啲人呢由呢度嗰條隊轉過去人手嗰條隊，反而等耐啲。我哋頭先成功出境，可惜而家呢冇時間去貴賓室。頭先聽到廣播話長榮航空嘅飛機頭先開始登機啦。今日架飛機好後生，機01年嘅長榮航空波音7879夢幻客機，佢嘅註冊編號係 Bravo 17887。Yeah, they do the same flight. Yeah. They would do arrival and then check in. Ciao. 佢哋唔使過關㗎嘛，地球。Thank you. White ticket. 你好。20H。20H，第二個走大右。謝謝。歡迎登機。呢個係長榮航空全新嘅豪華經濟艙，呢度總共有4行，每行7個位，總共28個位。呢度嘅座位格局係232，同經濟艙比較，每行係少2個位。我今日坐喺第一行嘅20K 窗口位，我表妹坐喺20H。我頭先將個座位挨後同埋腳枕拉出嚟，望落去唔錯喎，應該可以坐得好舒服。長榮航空為佢哋嘅長途旅客提供咗一支水、拖鞋同埋餐牌。而家同你介紹下張凳先，樽裝水可以放喺呢個位，上面有萬能插蘇同埋 USB。座位嘅側邊係儲物空間，放到 iPad、手機、護照等等。第一行有好多腳部空間，我將對腳伸直都掂唔到前面埲牆。每2個位嘅中間係放咗耳機插蘇，呢個位都好方便。坐喺走廊位嗰個旅客，假設佢睇緊戲，戴住耳機，你想去廁所喎，佢企起身呢係唔使掹開個耳機嘅。豪華經濟艙嘅頭枕可以調整，另外側邊有閱讀燈，頭頂上方都有嘅。呢個係你嘅餐台，呢塊板仔呢係可以支撐你部手機。如果你 download 咗啲 Netflix 或者戲喺部手機度，可以就咁擺喺度睇，好方便。而家俾大家睇下今日豪華經濟艙嘅餐牌，起飛之後有午餐3款選擇，降落前有早餐、有中式同埋西式選擇。而家繼續俾你睇下長榮航空為佢哋嘅豪華經濟艙旅客提供嘅用品，枕頭被都好大，而且質地好好。呢個係豪華經濟艙嘅拖鞋，腳趾嗰邊係穿窿嘅。然後呢度係一支意大利嘅礦泉水。呢個係豪華經濟艙嘅隔音耳機，
之後佢哋派咗 amenity kit 過夜袋，入邊有眼罩、牙膏或刷、耳塞、潤唇膏同埋 body lotion。因為飛機 delay 咗少少，我而家呢將個腳踏同埋腳枕都拉出嚟，等得都舒服啲。班機而家 delay 就係因為呢好多旅客仲滯留喺移民局嗰度。而家同你分享下長榮航空嘅娛樂系統。電視係 touchscreen 嚟嘅，不過呢有啲遠，可以用呢個電視 remote。電視系統有9個語言選擇，包括繁體同埋簡體中文。長榮航空有好多電視劇同埋電影嘅選擇，包括好多西方劇。佢哋仲有 HBO Max 添，有好多電視劇可以追。呢班機嘅航程10幾個鐘，可以成個電視劇睇得晒。今天本班機的飛行時間為11個小時又55分鐘，最高高度為33000英尺至39000英尺。沿路天氣，我們將會經過幾段不穩定氣流。當燈號指示燈亮起時，請繫好安全帶，並遵守空面的指示。機長嘅廣播有英文同埋國語，空中服務員呢都係國語、英文加埋閩南話。起飛前，我嚟到呢個豪華經濟艙嘅廁所 𥄫 下，順便換埋睡衣。套睡衣係我自己帶嘅。長榮航空嘅商務艙旅客會有睡衣。豪華經濟嘅廁所呢，有啲高級嘅護膚品。請留意以下影片，現在即將命令開啟旅程的想象。感謝各位貴賓的諒解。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Captain speaking. Due to traffic congestion at the airport, we expect 3 to 5 minutes delay. Thank you for your understanding and patience. 當飛行高度達到1萬英尺之後，我就即刻連接飛機嘅 WiFi 同埋互聯網。今日呢班機全程免費使用 WiFi 嘅，就算坐後面嘅經濟艙都係。呢個絕對係長榮嘅優點之一。飛機嚟講，呢個網速都算唔錯，啲流量夠可以睇 story 同埋 upload story 上 IG。頭先起飛之後呢，我哋就一路轉彎，而家兜咗一個圈，又飛過米蘭機場嘅上空。好多時坐飛機，客艙嘅相對濕度都比較低，坐波音787會好少少，不過都係建議大家做好保濕嘅功夫。好彩坐長榮嘅豪華經濟艙有過夜袋，入邊有 hand lotion。過多陣，空中服務員開始佢哋嘅服務，首先派濕紙巾，同埋而家呢係派一啲果仁同埋飲品。佢哋嘅飲品選擇都唔少，
有咖啡茶、果汁、汽水、葡萄酒、香檳等等。好少航空公司喺豪華經濟艙有香檳，好多時最多都係 sparkling wine 有氣酒，唔係真正嘅香檳。你坐長榮嘅豪華經濟艙嗌酒嘅時候呢，佢哋會將啲酒倒喺玻璃杯度，感覺呢好似商務艙咁，好高級。轉頭佢哋就派餐啦。今日午餐有3個選擇，有黑胡椒牛肉飯，然後有蘑菇薯仔卷。我同表妹都係揀咗第3款選擇，煙肉卷，入邊係豬肉。咁首先頭盤呢，有2件大蝦配沙律，呢一份頭盤同埋其實嗰個主菜都做得好精緻。呢一份沙律佢哋攤平晒咁擺，好靚啊！另外有水果啦，同埋呢個朱古力咖啡味嘅 mousse， 味道有少少似 tiramisu， 不過佢唔係蛋糕嚟嘅。另外喺個餐盤度有一條朱古力零食、麵包同埋牛油。頭先嗰份沙律頭盤都有一個沙律醬。而家近距離俾你睇下呢一份主菜，左手邊就係一啲粟米泥 polenta， 中間嗰2件係豬肉，又俾一啲煙肉捲起嚟。右手邊係一啲蔬菜，係西式嘅做法。豪華經濟艙都有金屬餐具嘅。呢個煙肉卷呢，好好食。諗翻起當時喺澳洲寄宿嘅時候呢，學校都會整類似嘅嘢，不過呢，佢哋入邊係雞肉，又用煙肉捲起嚟嘅，嗰個好受學生嘅歡迎。轉頭空中服務員又返嚟派多一次嘢飲，呢次好多人嗌咖啡茶。呢條片係喺3月份嘅時候影嘅，歐洲大陸仲算係冬天或者係春季嘅開始，好多山上面嘅雪都未融晒。頭先空中服務員返嚟收走晒啲垃圾同埋餐盤，我又嗌咗一杯咖啡加奶。打算瞓覺嘅旅客又想飲咖啡呢，可以嗌 decaf coffee 低因咖啡。歐洲有好多機場，又有好多飛機飛嚟飛去，周不時都見到附近幾公里都有飛機飛過嘅。希望你中意睇今日呢條片啦，可以嘅話呢，就留翻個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你啲 friend 睇。最重要就係要撳 subscribe 訂閱同埋隔離嘅鐘仔，唔好錯過我每個禮拜4嘅香港時間12點飛行報告。而家飛機遇到少少氣流，望到對翼呢搖擺得好勁，不過物理嚟講呢，對翼喐係一件好事嚟嘅，有助減低機艙入邊感受到嘅氣流。我中意用飛機廁所入邊呢個拍面嘅保濕。而家好多旅客瞓晏覺或者瞓覺，米蘭而家時間先3點幾，我真係瞓唔着，所以就挨後張凳，舒舒服服咁樣睇戲同埋飲咖啡茶。飛行期間，空中服務員每隔10至15分鐘就喺走廊行嚟行去，派嘢飲同埋派零食。我頭先又嗌咗一杯綠茶飲。零食方面呢，係乾糧為主，有果仁、餅乾等等。我頭先一路都係開住側邊呢個燈嘅，嗰個燈嘅好處就係呢啲光唔會射到同埋騷擾到其他人。我而家去個廁所做下啲伸展活動，坐長途機呢喐多啲係好啲嘅。呢個餅乾幾好食，似細個食嗰啲旺旺。我而家又嚟一杯嘢飲，呢次嗌咗杯橙汁。我而家瞌一陣先，有嘢食嘅時候呢，我又起身。飛咗大約8、9個鐘，佢哋派 mid-flight snack 點心。呢個呢係意大利式嘅 focaccia， 類似係三文治啦，不過呢高級版咁樣。喺 cafe 呢好常見，入邊有火腿肉同埋芥末，個搭配好好食，個麵包都夠軟。降落前2個鐘頭，佢哋開晒機艙嘅燈，派熱毛巾，之後呢就派早餐同埋嘢飲。今朝早餐有2個選擇，西式或者中式。我同表妹呢就嗌咗各一。我而家俾你睇下呢個中式嘅先，佢呢個份量望落去同頭先嘅午餐差唔多大。中式嘅主菜呢係叉燒豬肉炒麵，頭盤有水果，由呢度有陳酒香雞同埋香菇炒筍、紅蘿蔔，的確非常之中式啊！麵包呢係1件牛角包同埋 Nutella 朱古力醬。
而家近距離俾你睇呢個叉燒炒麵，叉燒有5嚿，同埋望落去一啲都唔乾，好多汁，食落去嘅味道都好好。而家俾你睇下西式嘅選擇，主菜呢係奄列雞蛋，台灣嗰邊叫做蛋包，配有香菇、牛肉腸同埋一啲蔬菜。頭盤呢係乳酪同埋芝士火腿肉搭配雞蛋嘅一份頭盤。Overall 今日呢班機呢，最好食嘅西餐係午餐啱啱起飛之後嗰個煙肉卷，最好食嘅中餐就係頭先嗰個炒麵。臨降落前嗌咗一杯咖啡加奶嘅，喺今日呢班機都食咗唔少嘢，飛人中途食咗好多餅乾啦，同埋嗰個 focaccia， 最後食埋呢個牛角包配 Nutella 同埋飲咖啡。我哋今日最終目的地係香港，今晚呢班機嘅航線呢係會飛過香港上空。而家喺東涌上面。3月10號早上6點51分降落，目前目的地的時間是早上的6點12分。機場的天氣是下雨，氣溫是12度攝氏度。感謝各位貴賓搭乘本班機，希望能再次為您服務，謝謝。喺結束服務之前，空中服務員派咗一啲糖果道別。咁我好快都喺度總結一下今日嘅飛行報告啦。今日嘅旅程喺米蘭機場出發，喺嗰度呢，地勤人員都係意大利人，不過長榮係有安排一位台灣嘅着長榮制服嘅職員，幫助一啲唔識講意大利文或者英文嘅旅客做翻譯。上到飛機，空中服務員都好友善，個個都同我哋 say hello。有一位呢，以為我係日本人，講埋日文添，因為我本護照紅色啊，同埋我本身去開日式速展，所以佢可能覺得我似日本人。豪華經濟艙呢得28個位，私隱度好高，坐第一行嘅腳部空間都好多，我將對腳完全伸直都掂唔到前面埲牆。另外張凳本身都好舒服，挨後嘅角度好好，背部承托力都非常之好，唔會好似坐經濟艙咁喐嚟喐去都揾唔到舒適嘅角度。今日啲飛機餐好好食，有好多零食啦，同埋有好多嘢飲，餐盤都做得好精緻。嗌酒飲呢有玻璃杯，餐飲方面幾乎完全係商務艙嘅水準。另外長榮嘅豪華經濟艙呢，有自己嘅空中服務員，坐其他航空公司豪華經濟嘅空中服務員呢會做埋經濟艙嘅服務，所以長榮嘅服務比較周到同埋體貼啲。最後長榮嘅長途機都有 WiFi， 總體我對長榮航空嘅服務非常之滿意。呢個飛行報告就嚟到呢度，降落之後呢，俾你睇埋飛香港嗰班機同埋瑞士嘅 vlog， 千祈唔好錯過。轉頭再見啦，拜拜。置物箱时，请小心箱内物品，以免滑落。此外，有转机行程的贵宾，请于下机后出示您的续程登机证与地勤人员。机长及全体组员在此非常感谢大家搭乘西方人们成员从航空的班机，祝各位万事如意，并期待再相会，谢谢。现在您可以使用行动电话通讯功能。Ladies and gentlemen, we have just landed at Taiwan Taipei International Airport. Please remain seated with your seatbelt fastened. 广播，由于有台飞机在我们停机坪被拖出时被卡住了，然后现在他们正在拒绝方案。我们大约会在延迟5到10分鐘，感謝各位貴賓的諒解。簡單複述頭先機長嘅廣播。
我哋即將停靠嘅閘口，有飛機頭先拖出嚟之後出咗啲問題，又被拖返去嗰個閘口，令到我哋而家係冇閘口用。另外而家台北機場呢好繁忙，所以即時冇新嘅閘口可以被安排，令到我哋原地 delay 咗一陣。再次提醒您，请与我们地勤人员及续航航空公司做好定位，再确认手续。谢谢。Ladies and gentlemen, for those passengers who will not be able to make their accommodations, our ground staff will do our best to assist you on arrival. They will remind you, please reconfirm your reservations with our ground staff and Combination Airlines. Thank you. Thanks for arrival and first check. 那边請我上得上。拜拜。Thank you，拜拜，謝謝。不過去香港班機呢，即將就開始登機啦，所以我哋而家呢，要跑。呢度係桃園機場3號客運大樓，係全新嘅客運大樓，開咗幾個月。跟住綠色嘅指示牌去轉機就可以啦。頭先過咗簡單嘅安檢程序，電腦嗰啲係唔使攞出嚟嘅。前往香港嘅航班又喺3號客運大樓出發。第二班機係長榮航空 BR851 喺閘口 D16。執行飛行任務嘅係空中巴士 A321 窄體飛機，由台北飛香港。長榮航空細機大機都有嘅，有 A321、Boeing 777、787、A330。And put small, hand-carried baggage or personal belongings under the seat in front of you. May we remind you, be careful when opening the overhead compartments to avoid baggage. 扣好，拉紧， Pull the waist straps to the front and tighten. 请将随身行李放置于上。由台北飛香港依班機，有台灣嘅空中服務員同埋一位泰國籍嘅空中服務員。長榮航空嘅寬體飛機都有 WiFi， 好似依架飛機窄體飛機嘅話呢 WiFi 係上唔到互聯網，不過可以繼續連接依個 WiFi， 睇佢哋提供嘅電視劇同埋電影等等。長榮航空由台北飛香港係有提供熱食嘅，選擇係得一款。今日食嘅係意大利麵配番茄醬同埋一啲蔬菜，另外有一包餅乾，有少少紫菜味，同埋一盒蘋果汁。佢哋轉頭會派咖啡茶。冇幾耐，我哋就開始降落啦。呢個係港珠澳大橋。遠處見到嘅高樓大廈唔係香港，而係深圳。Ladies and gentlemen, we have just landed at Hong Kong International Airport. Please remain seated with your seatbelt fastened. 長榮每日都有好多班機由香港前往台北。我哋頭先抵達，又望到長榮嘅787前往台北。我哋個人呢就趕到上飛機，行李就趕唔到。不過佢哋會照搭返今日嘅長榮飛機，由台北飛香港。我哋而家兩手揈揈離開香港機場。其實我同表妹都幾開心，因為呢唔使拖住啲篋搭巴士或者搭的士。我而家用慳返嚟嘅的士錢
喺機場買杯咖啡飲。哎唷，水牛啊，好得意啊！返到屋企，我瞓咗晏覺，之後呢，有人敲門，送啲篋上門。歡迎嚟到呢個 vlog。我而家喺意大利米蘭出發，前幾日都係坐長榮航空由香港經台北飛米蘭嘅。我哋今日會參加一個團，坐巴士去瑞士，再由瑞士坐觀光火車落返嚟意大利。瑞士嘅物價好貴，所以喺意大利嘅超市買定啲嘢食，攞上去窮遊。今日嘅團遊呢，集中來自印度同埋美國，都有幾位日本人。Left sides, the two most famous building here called the Vertical Forest. Those two residential buildings have been named best skyscrapers in the world 2015. Where the 而家上咗 Highway 公路，有啲繁忙時間嘅塞車。而家經過 Lake Como， 不過呢，天氣太差啦，乜都望唔到。 We are here now. We drove from Milano, about 50 kilometers from south. Si algo no entiende inglés, por favor, me habla. 個導遊好多嘢講嘅，我而家睇下 YouTube 先。 So some foggy is normal. The mountains and the deep of the temperature is a couple of degrees higher than the average temperature. The mountains in the middle was a promontory, so the whole country, okay, the Alps. 而家嚟咗呢個休息站，可以嗌啲咖啡飲同埋食嘢。意大利梗係出名咖啡同埋 cappuccino 呢，呢杯 cappuccino 2歐元，唔使港幣20蚊。 The difference. Okay. In fact, they generate since they find out start to build it. 呢個湖呢好清靜嘅， Big 成塊鏡咁。 will be the highest point. And the idea was again was panoramic, so there are nearly no tunnel. And this is different valleys. So for 2 months, okay, first you have to clear the snow with a pole in front of the main first carriage. It's for everyone. So on the train, there are people that get in Castello Sforzesco near the Duomo, no? And okay, till the year 1500. 1500, the French arrived, and the Spanish came for 150 languages, Italian languages, and whatever for football. I mean, everywhere is. 我哋頭先經過邊境，唔使停低，而家喺瑞士咯。 Like we have in the European Community, where if you have a SIM, Vigno do Porto, no? 我哋而家開始上山，望到啲雪。 You open, you're not scared. Let's go. It's like a. Notice this bus run the plane. Let's go up to Lugano, which is far. We are in the Rete now. And that's the end of the Maloja. The Engadina is the Valley of St. Moritz. And say here they speak German. You will see soon now. Yes. This is the first lake, the most important, the Lake of St. Moritz, which is the smallest, but it's cleaning. 我哋而家嚟到 St. Moritz， 轉頭就喺度坐火車落返去意大利。St. Moritz 呢好出名㗎，好多遊客都專程嚟。我哋今日喺度有1個鐘嘅自由時間。We're in Switzerland. 瑞士主要係講3種語言，德文、意大利文同埋法文。講邊3種呢，就通常取決於瑞士嗰個地方本身佢嘅地理位置係比較接近德國、法國定係意大利。呢度就主要係講德文嘅，意大利文都 OK。我哋而家喺結咗冰嘅湖玩下先。
呢個鎮一定好有錢啊！係咁見到啲私人飛機咁樣飛過。呢個地方望落去好凍，不過呢個體温又唔係覺得好凍，因為有太陽曬住啊。就算除咗羽絨都唔會覺得好凍。而家嚼下呢個喺意大利買嘅餅乾。我同表妹咁啱都着緊安嘅鞋，我哋兩對鞋都返咗嚟祖國嚕。你又唔跟嘅？想睇雪啊嘛！而家喺個鎮仔行一圈，順便買埋朱古力。依間朱古力鋪呢，其實香港機場都有，不過呢度平少少。我哋而家上火車嚕。Now boarding the train. 列車而家係向上行緊嘅，望到嘅雪都越嚟越多。個景真係好靚嘅，轉頭仲震撼。嗰個係滑雪場，望到啲人滑緊雪。喺巴士坐我隔離嘅印度伯伯都望得好開心。縮返個頭先。而家又開始落山嚕，可能已經經過咗邊境，我都唔肯定。呢個鎮望落去冇咁富裕，我諗已經返到嚟意大利啦。呢度係 Terano， 意大利一個鎮仔。
轉頭會有旅遊巴車我哋返米蘭嘅。而家自由活動時間半個鐘，嗌咗杯咖啡飲同埋食雪糕。我今日好好彩啊，攞到 extra legroom seat。而家返米蘭路，好多人都瞓晏覺。依次返去呢冇休息站，哎呀死啦，好急尿啊！返到嚟意大利米蘭路酒店呢，離巴士唔係好遠，嗰個就係啦。我哋而家坐叮叮去食晚餐。我哋打算後日會租車去意大利第二個地方玩，呢度租車都 OK 喎，價錢同埋路費呢，嗰啲 highway toll 冇日本咁貴。呢度好多人排隊想食意大利麵，好彩前幾日我哋早啲嚟，唔使排隊。晚餐我哋食意大利嘅海鮮。你再 keep 多次譬如。How can we come to Italy and not have a tiramisu, right? 食飽飽呢，我哋行返去酒店。而家係 weekend 啊，所以呢好多後生仔妹出咗嚟。今日嘅 vlog 就嚟到呢度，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第二日呢坐火車去 Verona 睇殘運會嘅開幕禮。當日拍嘅 vlog， 付費會員有得睇。後日我哋返米蘭睇冰曲棍球比賽，呢個係德國隊對付中國隊。但係後日我哋租車去一個叫做 Genoa 嘅城市。再次感謝大家嘅收睇，特別係所有付費會員一直以嚟嘅支持。我哋下個禮拜四再見啦，拜拜。